麗，你會點樣認為美麗嘅真正嘅面貌？好多人會梗係覺得哇，36、24、36嘅最美麗咧。當然有啲人形芭比呢個世界真係充斥住嘅，但係我覺得美麗除咗佢真係有個好嘅 figure 之外，佢仲有好嘅身手，仲要樣靚都不特止，性格加埋，哎呀，我講緊嘅真係有呢個人嘅。鄭麗莎多謝晒，太誇張啦！唔誇張㗎嗱，點解我咁誇張咧？講得嗱，我之前認識鄭麗莎咧，就通過報紙嘅體育版，因為咧佢就代表香港參加唔同嘅一啲健體比賽啊、健身比賽攞獎啦，咁佢就參加搶包山，佢都贏埋。我即係當時第一個反應就，哇！呢個女仔咩人嚟嘅？都未至於，因為我啲只係睇電視新聞片啊，或者睇新聞紙。好啦，直至有一日我喺我個gym 嗰度做緊運動，我突然間見到個靚女，真係芭比人形芭比行入嚟，噔噔噔噔，咦？呢個咪就係鄭麗莎咯咁。咁嗰日咧，佢就接受一啲傳媒嘅訪問嘅，咁佢就喺另一邊嘅，咁我就即係作為一個女性啊，我喺度及完一輪之後，哇！跟住我就繼續做翻我嘅運動。你知我當日做運動零舍勁啊，點解？哇！如果有一日我可以變咗鄭麗莎咪好咯？你知我真係問過阿 Michael， 即係我嗰個 trainer 佢識嘅。咁我就問阿 Michael 啊，你估我做落去會變鄭麗莎？Michael 就笑，佢嚟答我。即係我就覺得你令到我好羨慕嘅係咩咧？就係你真係中意運動，所以你有個咩 figure， 而你有咩 figure 都不特止，你仲有一個好陽光嘅性格啊，同埋你一個好好動嘅身手。即係我成心諗搶包山啊，大佬！所以我覺得成件事好有趣咧，喺你身上發生晒嘅喎，原來。係啊，咁其實自己本身真係好中意做運動啊！我覺得每日咧依家做運動做到係會上癮嘅，即係好似唔喐過咧，硬係覺得周身唔自在咁樣。咁樣因為自己本身以前細個開始就玩由田徑跑步啦，跟住又攀石，跟住健美。咁依家嚟講，其實都滿足咗好多嘅夢想啦，喺唔同嘅項目之中。因為我攀石攞到世界冠軍啊，健美亦都上年就好開心，亦都攞到世界冠軍。咁自己嚟講咧，就又覺得有咁好身手咧，其實接觸其他好多運動咧，就好快學到佢 skill 咧，亦都會發展得好好咯。所以依家就中意乜都玩啊。嚇，係咯，但係由細玩到大啊嘛，最緊要。我有個好大膽嘅問題，一般人唔好意思㗎啦，我真係好意思。嗱，我印象中去比賽嗰啲，哇！男女好啦，即係呢個二頭肌，呢個咩腹肌，嗰個唔知咩肌咁。通常咧嗰啲肉咧就實啲啲死咕咕咁滯嘅。我望落佢係好女性化、好 soft 嘅啲線條，即係佢好纖瘦嘅身形啊，但係要大嘅大，要細嘅要細嗰啲。咁我就諗下點解佢咁奇怪嘅？點解你唔係我哋平時對嗰種選美嘅嗰種唔係嗰種身材嘅你？因為其實我哋健美運動入邊咧有分3種嘅組別嘅，我哋有分健美小姐、健體小姐同健身小姐，3個項目都有唔同嘅審美角度同埋嘅因素嘅準則嘅。係咁好多人第一個耳熟能詳咧就係健美小姐，即係嗰啲啦。係啦，咁啊男子同女子都有健美呢樣嘢，即係健美先生、健美小姐就係講求話肌肉比例上面要好發達啦，同脂肪比例好低，同埋佢哋係以個體重去衡量個級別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就做起上嚟會係以肌肉為主，正展二頭肌、背展背闊肌呢樣嘢係啦，因為大家耳熟能詳都係呢個嘅選舉咯。咁其實咧我哋就仲有健體小姐同埋有健身小姐嚇，咁你玩嘅項目咧就係只係唔玩健美，你就唔係淨係展示肌肉嘅。咁你嘅健體同健身咁又有啲咩嘢唔同咧？同我哋對根深蒂固嘅健美呢個概念。健美運動係一個大名嚟嘅，咁其實我哋都係以 figure 為主嘅一個運動項目啦。因為大家嘅環節上面都要以身形嚟去比分嘅。咁而健體小姐咧，佢 focus 就係一個體態美啦。哦，咁你型緊啦，都係人肉芭比咁行入嚟咯。自己玩開呢個運動咧，就越嚟越投入同中意咯。我覺得玩健美運動其實就好實際，在乎於即係可以好現實喺街度同埋你生活上都享受到嗰種成果。係啦，所以就越玩越投入，就可以喺健體小姐度有個成績咁咯。係咯，因為你已經連續唔知幾多屆成為咗冠軍㗎啦嘛，6屆啊嘛，我冇記錯。係啊。哇！嗱，有一個問題問啦。你係天生係咁樣嘅 figure 定係即係後天啊？即係只不過你好活躍，好中意運動，跑嚟跑去，所以咧手長腳長，慢慢就即係再加上飲食嘅調節啦，真係適量嘅運動去配合咧，就變咗咁好咧。其實我覺得後天真係好多㗎，因為爹哋媽咪佢本身都高，同埋佢就我高同埋骨架上面嚟講咧，我
骨架嚟講呢個係定咗型咯。咁我細個嘅時候中意玩攀石咧，就會即係自己覺得自己隻手咧會係比正常人長啲㗎。咁我覺得骨架上面咧呢樣同我細個玩嘅運動有關啦。咁其實自己未玩健美之前係好瘦㗎，係瘦又黑，同埋亦都自己唔中意食嘢啊，同埋係有少少即係中意走嚟走去唔食嘢，同營養上面啊，同運動上面咧嚟講，即係唔識貪靚咁樣咯。咁而玩咗健美運動咧，即係原來係好多理論㗎，係有科學嘅訓練方法，同埋要營養上面啊，亦都要一個好有系統式嘅生活習慣咁咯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經過玩健美運動之後，我覺得人體咧即係可以搓圓撳扁啊，同埋冇嘢冇可能嘅。你唔好氹我喎，鄭麗莎，我一日變咗鄭麗莎，我真係會暈低嘅喎。係絕對冇嘢冇可能㗎，即係唔會話自己唔可以肥唔可以瘦呢樣唔係咯。嗱，咁我又好奇咧，嗱，你話你玩攀石先咧，因為攀石就你話即係好似，因為你有個外號叫蜘蛛女㗎嘛，我睇嗰啲傳媒，咁即係手長嘅長攀嚟攀去，咁啊曬到黑掹掹，你話齋又唔食嘢，瘦猛猛，通常玩嗰啲咧就唔係好注意嘅造型啊，所謂嘅造型就即係斷估唔會留分外長嘅頭髮或者成嘅。即係方便自己為主啦。咁但係一玩健美呢樣嘢，因為造型好緊要噶嘛，所以我見你個造型就女仔到不得了，我淨係想像唔到你以前玩攀石嗰個樣。我懷疑係咪好男仔頭㗎嗰陣時？其實都係啊，好細個嘅時候都男仔頭，但係我自己咧好細個，其實覺得人哋玩攀石嘅女仔好有型。即係我入咗路咧，就有個師姐，佢長頭髮咁樣喺個山崖上面爬緊咧，我就覺得呢個形象入晒落我腦，我想追求於佢咯。咁而我細個亦都好中意睇啲女性動作片啊，好似 Angelina 啊，或者有啲其他嘅女性嘅動作片咧，我覺得佢哋好有型咧，就好想模仿佢哋咯。盜墓者羅拉嗰個造型梗係靚啦，又係長頭髮，不過佢紮條辮。係啦，即係我覺得自己會中意呢方面咯，所以其實喺攀石嘅時候咧，都會想模仿人哋啊，同埋想覺得即係呢個運動係咁型咧，就會又中意繼續玩咁咯。咁為咗個造型，其實你要犧牲咗啲咩嘢咧？我真係想問。食嘢啊？其實唔係可以叫做犧牲呢個字眼咯，因為咧你自己享受呢個運動咧，就會不自覺地。全部事情，因為你有嗰個目標，你就會去跟住走㗎啦。咁因為呢個亦都係一個手段啦。你唔做運動，亦都唔會有好身形，同唔會有好身體，同埋你自己嘅獎項，全部都係因為呢個過程而擁有得到。咁所以喺呢個過程之中，其實係一個必經嘅階段咯。咁我覺得呢個唔係叫做犧牲咯。咁有咩你係唔食㗎？我澱粉質，東坡肉啦，紅燒Dupont 嗰個叫咩？紅燒醬蹄啊嗰啲係嘛？係咪唔食㗎？呢啲嘢全部。即係你對營養上面嘅知識咧，即係有咗呢個知識之後，有時就會知道，哇，好高糖、好高鹽、好高油咧，會見到都唔會想食咯。我話你知，我知晒㗎，但係我望住，哇，好食，好好食。非常好食，極之好食，我已經忘記晒。對我嚟講咧就15分鐘運動1個鐘頭，哇！呢個跑30分鐘，哇！諗到嗰樣嘢咧，我都唔敢掂啦真。所以咩人睇咩嘢咯，我就係咁諗咯。我望住咪就好食好食，非常好食。你就話齋15分鐘、30分鐘、1個鐘頭。係啊。咁其實變咗。你就已經將成件事融入咗喺你嘅生活嗰度㗎咯喎。係啊，絕對係咁樣㗎。有時就可能知道個後果就係要去做翻運動嚟彌補翻你享受嗰1分鐘或者嗰30秒吞咗落個肚度咧。咁我覺得嗰種感覺係啊，我唔會覺得呢件事係好食咯。我想問你幾耐冇食過甜品啊？甜品唔係即係甜品呢樣嘢，其實我本身自己都為食嘅。係啦，咁但係我自己會識得嗰條數去點樣計算，同埋咩時間我做得啲咩嘢嚟去選擇呢件事。所以其實我玩咗健美運動咧，我覺得我對食物嘅珍惜係緊要咗好多啦。係啊，同埋有時真係做運動咧，唔單止係你係喺台度攞到成績係當然嘅好事啦。咁但係嗰一個過程咧，令到我個人生上面啟發得好多咯。有一個我唔知係咪不成文嘅一個諗法咧，我留意到係越係身材好嘅女仔咧，佢哋嗰個大方度都高啲嘅，
大方到即係着衫啊，大方到啊，即係唔介意着背心啊、短褲啊、露背啊，因為我個 figure 咁好，做乜即係唔係演嘢嗰種唔係演嘢，就係唔介意俾大家欣賞。係啊，我都多謝自己，即係 OK 幾 fit 下嘅咁。即係我自己留意啦，係因為我就覺得，因為我咁巧著上次撞到你，因為你做緊嘢嘅，咁自不然咧着嗰啲健身嗰啲運動裝啦咁，係咯。我覺得會唔會㗎？影唔影響㗎？健美運動員咧，每一個都要有應有嘅自信心咯。我覺得，因為你喺得台上面，你着 bikini，你着 one piece，同埋你要去跳舞啊，要去做咁多動作，其實就係想證明俾人哋睇你自己雕琢咗嘅藝術品走出嚟俾大家睇。咁所以其實你喺得台度，你冇嗰個自信心咧，你就個成績上面咧，同你嘅表現會有一個行為走咗出嚟咯。所以我覺得欣賞自己係絕對應該咯。咁再加上就係咁做運動都係方便啊。咁我覺得呢樣嘢有自信心係好事啊。其實咧，頭先我覺得問你唔食啲咩嘢，犧牲啲咩，幾耐冇食甜品咧，你都唔好正面答。但係我喺你嘅身上，我真係揾到你嘅代價。你嘅代價就係好多傷痕啊！我之前見到你對肉腿嗰啲呢啲上五寸下五寸，全部都係疤痕嚟嘅。嗰啲係咩疤嚟嘅？好大添呢個。係啊，呢啲小時候嘅時候，又踩單車跌親啊，攀石嘅時候又會爬山啊。因為你兩隻腳都係咁喎，都好陰功喎。係啊，呢啲都全部戰績嚟啊！似對手啦，即係以前攀石嚟講咧，就起晒繭咁咧。呢個都係喎，真係喎。呢個係真係，但係同時睇上佬話我白手興家，你識唔識睇？我覺得呢樣嘢係我願意去接受嘅事咯。咁又係，因為我總係覺得呢個世界係要付出代價嘅，任何嘢都要付出代價。咁喺個付出代價個過程，最大嗰個收穫就係真係掌聲，真係評判俾到你嘅高分，或者喺街行過，哇好靚女啊！嗱，就算唔知你鄭麗莎都好啦，哇好靚女，係咪呢啲已經係哇好大㗎啦？已經滿足晒㗎啦。我覺得最大滿足感覺就係真係自己感受，呢樣係自己感受嚟嘅。因為咧，你係喺比賽上面，你定個目標，然之後成個過程其實就係為咗個目標而係要去曝光、去比賽、去任何嘢都好。即係呢一個咁樣嘅過程，我回想翻我成功咗之後嘅代價，即係有時係成個過程我會好大嘅感受咯。即係其實係自我滿足咯。我覺得呢樣嘢係。有冇諗過鄭麗莎其實可以唔止係一個運動員，佢可以做咩嘢？我認為佢應該拍電影做打女。